咁重金屬問題咧，嗰陣時可以燒咗10幾萬㗎啦。我可以有情飲水飽，但係啲小朋友，我老婆唔可以有情飲水飽。Hello， 黃總。葉總，歡迎。喂，攞住乜嘢啊？咁靚嘅杯。哦，呢隻係黑龍江嘅黑冰花，揾大師搞㗎。而家準備要去歐洲㗎啦。哇，咁威水，有咩好故事啊？咁我哋入去慢慢講啊。OK， 好。咁以我所知啦，你本身咧就喺法律本科同埋碩士畢業嘅。咁你一開始創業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點會諗到做非遺，即係藝術產品嘅出海？其實咧就係我之前讀研究生嗰時啦，我喺福建嗰陣時叫滴滴車，係啦，嗰陣時同個司機傾，發現其實佢係一個非遺嘅傳承人嚟嘅。因為而家非遺傳承人佢單純靠產品又好，靠嗰啲都好，佢根本都冇辦法去養活自己個家庭，咁只可以去做下滴滴啦，去做下嗰啲相關嘅嗰啲嘢去賺錢。佢話呢盤手藝我都覺得好對唔住師傅㗎，但係冇辦法啦。咁我可以有情飲水飽，但係啲小朋友，我老婆唔可以有情飲水飽。喺嗰件事之後咧，就等同於喺我個心入邊埋咗一個種子啦。啊，咁你喺做呢件過程之中咧，即係 start 之前咧，咁你有冇做過啲事先有準備啲乜嘢？咁我當時咧係睇陶瓷嘅，係啦。咁當時睇陶瓷嗰時咧，我發現咧，其實喺外國，即係喺外國嘅國際市場入邊咧，係日本嘅陶瓷係佔咗60%以上嘅。咁其實佢嘅根都係我哋嘅中國非遺嘅白瓷。咁我相信呢個嘢係存在商機嘅。咁我就會選擇去做呢件事，亦都可以幫到嗰啲非遺傳承人。但係你要去揾呢啲非遺嘅啲工匠啊嘛，咁你點揾咧？你我哋失敗過好多次。咁其實咧，我當時咧，我都個人嘅情緒咧都好低落㗎，係咯。嗰陣時，我覺得大家呢個都係一個雙贏㗎啦。我都可以帶佢揾錢，亦都可以將呢個文化傳出去啦。但係佢哋一直都係 say no。咁你嗰時個心情點樣？同埋會唔會係咪揾錯方向啊？會放棄啊？我就希望可以做成呢件事，哪怕之後係失敗嘅，可能你行前一步出力一下就已經係見到鑽石，但係你掉頭嗰炒鑽石就唔係屬於你噶啦。咁你仲記唔記得第一個你覺得接受你 say yes 嘅人，佢點解會接受？嗰陣時應該係大概傾咗30-40個噶啦。哦，30-40個係啦，先至有一個 say yes， 佢係覺得我人品 OK 啦，係覺得我一個咁年輕嘅人，仲會諗住啲傳統嘅文化，所以佢想去試一試。咁到後面咧，同我講啦，就話，哇，即係同咗你合作之後，我啲收入翻咗好多喎。咁本來咧一個月可能得千零蚊，而家咧都可以破萬咯。嗰種從低到爬上去嗰種激動，真係好難用語言嚟表達。更加咁好堅定咁確定咗，我行呢條路係冇錯嘅。咁而家你做出海有唔同嘅國家啦，咁其實每個國家可能對我哋中國嘅陶瓷嘅文化都唔係咁了解嘅，係文化差異存在啦。咁你覺得點樣去將你嘅產品推廣到去嗰度？我哋做到嘅一啲大數據調查出嚟咧，就係其實我哋中國好多嗰啲陶瓷製品咧，喺海外嘅知名度係唔高嘅，就係嗰啲碟啊、碗啊、匙羹啊嗰啲好傳統嘅嗰啲餐具，而且嗰啲餐具咧，講句實話就係佢個價值唔高，轉化得唔夠，咁我哋只可以每一個產品、每一個品類，我哋都會俾啲故事俾佢，等人哋通過你啲故事知道佢嘅底蘊，係啦。同時咧，即係現代嘅一個社會文化或者一啲卡通啊咩啊，進行一個深入嘅融合嘅，即係跨境電商方面，你需要特別注意嘅。當時咧最開始嗰陣時咧，我係同大眾一樣啦，我哋走嘅係海運，咁之後話哇乜你嗰啲嘢碎咗，咁咪唔多掂啦。咁到後面咧，我哋就會將啲包裝啊，會加咗啲棉啊，加咗嗰啲緩衝啊，同時咧我哋亦都將海運改咗變咗空運。咁成本會高咗？
其實最開始嘅話，我嘅單品嘅利潤係已經去到50%左右嘅。咁但係經過咗優化咗之後，其實咧可能到最後嘅話，個利潤我都跌到得返20-30㗎啦。但係即係我都唔希望去僥倖去做呢件事，因為呢個唔單止一個產品，佢而且亦都係代表住傳承人，代表住中國嘅一個文化。咁最開始咧係美國會偏多，係啦，跟住咧就會去到中東，到咗而家嘅一個銷售總額嘅話咧，已經可以破100萬㗎啦，係啦。即係你啱啱去做呢個跨境電商嘅時候咧，咁喺出海當中嘅所有嘅手續方面，其實有冇啲咩坑你踩過？咁重金屬問題咧，嗰陣時可以燒咗10幾萬㗎啦。因為我哋中國嗰啲非遺咧，可能會涉及到嗰啲鎏銀鎏金技術啦，喺外國係相當於係貴金屬嚟嘅。咁貴金屬咧係需要申報嘅。咁當其時係唔知道係啦，唔知道要申報，咁就會俾到海關罰款啦嗰啲啦。從源頭解決問題，即係規範啊傳承人啊，或者規範嗰啲上游嘅嗰啲製品嘅嗰啲泥啊。咁其實而家你做呢個事業啦，幫咗好多非遺嘅傳承人啦，其實都幫咗整個產業啊去轉型升級。其實當時都冇諗，真係冇諗咁多㗎。最開始諗嘅咧就係單純嘅我幫佢買嘢，但係到後面咧，我發現從傳承人嘅思維上啦，或者係聽人對於呢樣嘢嘅了解程度啦，或者係我哋嘅生產嘅規範化啦，或者係傳承人嘅 IP 啊嗰啲知識產權方面啦，其實都有一定嘅幫助，一定嘅提升嘅。咁你而家嚟緊新嘅咩戰略？其實我哋啲非遺啊唔係唔好，係冇人知佢係咩。咁我希望可以做一個屬於中國嘅一個非遺嘅代理商，令到外國人可以更加容易、更加簡單咁了解中國嘅非遺文化，買到更好嘅非遺產品，亦都可以令到嗰啲傳承人啦有更好嘅生活。咁我哋節目都希望去幫到你呢個事業嘅發展啦。而家你覺得有咩需求，或者需要啲咩合作伙伴？首先咧就係如果有相關嗰啲非遺嗰啲資源啊，咁我哋都可以進一步合作啦。作為一個扎根佛山創業嘅香港青年啦，你點樣可以借助佛山嘅優勢嘅產業資源啦，同埋呢個政策支持去發展你嘅而家嘅事業咧？有冇啲咩好嘅建議？佢可以細到一粒螺絲，大到一部電器，一個家電，甚至即係全產業佢都會有。政府嘅層面上都係會有相關嘅支持俾到我哋嘅，好似我而家喺呢度嘅嗰個佛山港澳青年創業孵化基地有3年嘅租金減免、水電減免啦、管理費減免啦、空調費減免啦，所以咧我都希望佢哋會嚟到我哋佛山，嚟到我哋嘅大灣區。